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ony 啊。我而家開緊餐時咁放題，啱睇緊一段130幾秒嘅片，好撚震撼。一對咁嘅肥婆、肥妹、肥佬啊，喺度食緊火鍋，喺度打邊爐，想放題。哇！喺度撻嘢，嗰啲咁嘅肥牛啊、海鮮啊，擠撚晒個袋度撻嘢。俾 CCTV 影到斷撚正，個職員走過去，哇！佢哋好配合啊，喺個袋嗰度一紮肥牛啊、蝦咁樣攞撚晒出嚟，有蠔啊、有海鮮啊，哇！真係黐撚線真係，哇！呢條片真係好撚丟架，點撚解啊？因為聽佢哋嘅口音，佢哋嘅外形，可以100%肯定佢哋係香港人。雖然有啲人就唔接受，話佢哋係新香港人，但係我可以肯定呢兩條友絕對係香港人嚟嘅，唔係新香港人。唉，真係面對現實啦。香港人真係折撚墮到咁撚樣。對面嗰個肥婆啊，冇咁肥啊，都一撚樣係香港人嚟嘅。唉，真係點解人可以咁撚貪心咧？就係香港人變撚到咁撚樣。唔係貪心嘅問題，而且係好唔撚衞生啊！因為呢兩條友咧喺段片咧，佢哋直接用手啊一嘢揸住啲肥牛，直接放入個袋嗰度啊，冇入膠袋隔開啊！哇！佢老味點撚樣食啊？哇！嗰啲咁嘅蝦啊，嗰啲咁嘅肥牛啊，又海又水啊，又肥牛嗰啲油啊，撈埋炒埋一碟，屌佢真係睇撚見都想嘔啦！哇！真係佢哋真係食撚到佢哋咁撚肥，真係奇撚怪啊！真係唔食撚死佢。我咧就見過喺大陸啲人咧自助餐偷嘢咧，佢哋都係啲熟嘅食物偷落個膠袋裏邊，咁啊自己攞走嘅。真係佢哋真係好撚勁啊！真係直接咁樣炒埋一碟，真係哇！真係唔知點樣食啊！真係食放題咧。你食幾多都得，但係絕對唔可以攞走。哇！如果咁樣樣你攞得走，你成間鋪頭攞翻屋企啦，笨！真係黐撚線嘅，真係咧。香港人食放題撻嘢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嘅。老實講，大陸就有嗱。之前大陸咧有個女人啊，食buffet啊，梗係偷雞蛋。偷咗6隻熟嘅雞蛋，俾職員發現斷正，佢老味嗰個女人就發爛渣，將嗰6隻雞蛋用手揸碎晒佢，抌晒落地下。哇！呢啲真係仆街冚家產行為嚟㗎，呢啲真係冇撚辦法啦，唉！真係呢啲香港咧都仲有啲 case 嘅，譬如話有啲人咧去啲大家樂啊、大快活、吉野家啊，買啲最平嘅火鍋，幾廿蚊一個嗰啲，自己啊帶條鯇魚、帶啲蝦、帶啲肥牛去打邊爐，真係自己加餸啊！飲撚埋啤酒，猜埋妹，哇！大聲咁樣，真係好撚過分啊！哇！你用人哋嘅火，用人哋嘅湯，不斷加火加湯。哇！咁樣做生意真係你做老細啊笨，真係大鑊！呢啲 case 通常係喺嗰啲屋村嘅大快活嗰度至會發生嘅啫，真係最後咧呢兩條友咧，最後咧佢都找數嗰陣時咧，面撚懵懵咁樣找數啦，俾完錢就冇 say sorry 喎，真係幾撚仆街真係。不過成段片裏邊咧，嗰個職員係真係好撚有禮貌，好撚高 EQ， 真係呢啲就係專業，值得敬佩。依間咁嘅放題咧，哇，298蚊加1食3個鐘，有海鮮，哇，有個魚池裏邊有鮑魚啊，有魚啊，咁樣又唔食3個鐘頭，其實真係 OK 㗎。哇，俾你香港做呢啲咁嘅食肆已經咁難做㗎啦，呢啲咁嘅友又食又拎，真係好撚冚家產咯嚇！哇！
有電影有個鏡頭真係好撚頂癮㗎，呢個咁嘅肥仔咧，一手攞完啲肥牛出嚟咧，成手肥牛嗰啲水，跟住攞隻手去摸下個頭喺度焦頭喎，哇！你老味真係幾撚頂癮啊！真係香港餐飲咧已經好難做㗎啦，真係咧佢哋做埋依咁嘅冚家產行為真係，唉，真係好撚仆街啊！好依次咧佢就冇報警嘅嚇，因為咧老實講啊，呢啲咁嘅食物未出門咧，你都唔算偷，喺裏邊斷正佢咧就算你好彩。你出咗門口咧，就再捉你咧，你就斷撚正啊！真係報警都有噶，真係咧呢次真係佢哋好撚彩一檔，係啊，幫佢一馬嚇，所以唔好貪心啊，香港人OK。好啦，講完咁多先，好，繼續開餐，好，拜拜。